好多人咧問我嚟到奧地利嘅生活使費啊，要幾多錢？其實呢一個咧真係好難答嘅問題。你使幾多其實都好睇你其實自己係大使啊定係慳嘅。咁咧，但係因為太多人問啦，所以咧我決定用我自己一家四口喺奧地利生活嘅一啲使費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喺衣食住行方面咧，其實我哋一家人咧真係唔多買衫㗎，每年咧可能買2-3次啦。咁同埋我哋會去翻啲比較平民化，好似 H&M 啊或者 Zara 嗰啲鋪頭去買嘅。咁每次買可能用3至400歐左右啦。所以呢一個月我哋用喺買衫方面咧，大概咧至100歐左右嘅啫。至於食啦，哇！上年咧喺食品嘅價格咧真係升咗好多啊！好似啲豬肉咁樣啦，佢要成10至15歐1 kilo， 而牛肉咧就要25至35歐1 kilo。魚咧好似啲咁嘅三文魚啦，就要咧30至40歐1 kilo。我哋一家四口每日咧大概都係食600 gram 肉左右㗎。而菜咧更加誇張，好似呢一嚿咁樣嘅西蘭花啊、生菜啊，其實已經要1個半至2個半歐㗎咯喎。咁一日食1個左右啦。而麵包咁樣一條就要2個半至3個半歐。仲有啲必備嘅醬料啦、蛋啦、薯仔啊、紅蘿蔔咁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家人要用700歐去買一啲煮食嘅食材嘅喎。為咗節省呢一方面嘅使費咧，我哋咧而家會上 Amazon 去訂一啲大批嘅醬料㗎，好似一啲5 litre 嘅珠江橋牌生抽啦，同埋呢一個5 litre 嘅萬事醬油，仲有18 kilo 嘅米啊！喺食方面咧都有另外一個開支嘅喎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比較懶啊，如果你叫我成日都去煮飯咧，會覺得頂唔順啊，所以我哋一家人咧每1-2個星期咧都會出街食一次嘅。咁呢一度嘅出街食嘢就好得意㗎，除咗牛扒之外咧，佢食每一個嘅主菜咧，基本上都係喺10至15歐左右㗎。咁加埋飲嘢啦，咁我哋一家人要食咧，大概都係60歐咧一餐嘅啫。咁所以咧一個月大概就會用咗200歐啦。咁又講下交通費咯喎，哇！呢度咧交通咧就真係好平，好似我2個女咧，佢哋係學生啦，咁佢哋咧可以買1年票嘅，係123歐啫，就可以成個州、成個斯德哥爾摩州咧去任坐1年㗎啦。而大人都唔貴嘅喎，我哋就買咗1年加市中心嘅呢個1年票啦，咁就係315歐啫，亦都係1年任坐喺呢個市中心裏邊。奧地利咧對於啲有小朋友嘅家庭咧真係好友善㗎，好似我哋唔同州去穿梭嘅時候，我哋主要會搭火車 OBB 啦，咁我哋大人咧只要買一張1年嘅 Family 卡，19歐咋。小朋友喺15歲以下咧就唔使錢，而大人咧買飛都係半價㗎，真係好抵啊！跟住咧就講下住啦，咁呢間屋咧我之前都介紹過㗎啦，咁實質咧係1030歐1個月嘅，已經包咗管理費啊、水費呢啲，但係咧電費同埋暖氣費咧係未包嘅。喺奧地利佢嘅電費同暖氣費係好奇怪嘅喎，唔係每個月你用幾多咧就俾幾多嘅，咁佢會係估俾你先嘅，咁喺1年之後咧用你實質嘅用量，如果你用少咗咧就退翻啲錢俾你啦，如果你用多咗咧就要去補交嘅。咁佢用咩去估咧？主要就係用翻你交嘅大細啦，同埋你嘅人數。咁我哋嘅暖氣費咧，佢就估我哋每個月咧係85歐，而電費咧就係估我哋120歐嘅。咁住又點可以冇 WiFi 咧？呢度嘅 WiFi 咧比香港咧就貴好多啊！我哋而家用緊個 plan 就係500 Mbps 啦，就要49歐1個月。而我哋4個人嘅電話咧個 data plan 咧就15 G 咧就係15歐1個月嘅喎。喺邊睇電視其實都要俾錢㗎，大概係50歐1個月嘅。咁我哋當然就冇去裝啦，因為都睇唔明啦。咁所以我哋主要係睇 Netflix 嘅，Netflix 都平嘅，1個月咧就係10歐左右。除咗衣食住行喺度生活，當然有其他嘅使費啦。例如咧喺奧地利每個人都要買一個強制嘅醫保嘅，咁奧地利強制醫保咧同香港買啲私人嘅保險咧好唔同嘅喎。喺香港買保險咧主要都會睇翻你嘅年齡啦，同埋你嘅健康狀況嘅。咁但係奧地利強制醫保主要咧係睇你嘅收入嘅。一個普通嘅人咧佢要交咧480歐1個月1個人，其實都幾貴㗎。
但係呢，我哋一家人呢就冇收入，所以我哋全家人呢只係交120歐一個月嘅啫。咁我哋睇醫生就唔需要俾錢，但係買藥呢都仲係要俾錢嘅，但係會有啲 discount 咁樣咯。喺奧地利本地人好多都會買一啲私人嘅住院啊，或者意外嘅保險嘅，咁佢哋就可以住啲好啲醫院啦，同埋可以揀翻自己中意嘅醫生。最後咧就講下返學要用嘅使費啦。其實喺奧地利嘅初中、高中，甚至乎有啲大學咧都唔收費，唔需要俾錢嘅。但學校咧會有好多嘅活動㗎，例如去睇下歌劇啊、聽下演唱會、去下游水啊、溜冰啊、滑雪咁樣。咁如果大啲嘅小朋友咧，佢哋每年都可能會有啲學校嘅旅行㗎，去下呢個維也納啊、薩爾斯堡啊，甚至乎咧會去德國去玩嘅。咁亦都根據你讀嘅學科啦，例如我個女一學緊設計啊嘛，咁所以佢要買一啲 software 嘅 license，例如佢哋買咗啲Photoshop 嘅 software 啊，或者其他嗰啲 editing 嘅一啲 software，咁啲錢咧就唔包需要去俾嘅。咁其實每年每一個人使起啲錢咧，大概都係300歐左右啦。但係我哋呢啲咁嘅新移民，好似我兩個女咁啦，其實都有額外出去補德文嘅，喺補習班兩個人咧，一共就要使300歐一個月。咁喺奧地利高中咧，通常都係全日返學嘅，而初中咧就係返半晝。但係因為佢哋會有好多活動啊，例如一啲補習班啊，或者學樂器啊，或者去打波啊之類嘅，所以咧小朋友都要俾啲零用錢去食飯㗎。咁就要睇下個小朋友要出去食幾多餐啊。咁我而家兩個加埋咧，一個星期大概咧就要80歐左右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家4口喺奧地利一個月嘅基本生活費，大概咧就3200歐嘅。當然啦，除咗呢啲基本嘅費用之外，其實每個月都會有一啲不定期嘅支出㗎。例如咧，我哋之前嗰個煲熱水個壺咧就壞咗啦，咁我哋仲有200幾歐去買一個新嘅熱水器啦。跟住我哋又因為 Black Friday 啦，所以就去買咗一個新嘅呢個廚師機啦。咁我之前個女學琴咧，亦都用咗700幾800歐咧去買一個新嘅電子琴啊。而護膚品咧，亦都係女士必須㗎嘛。但係呢啲咧就好難好詳細同埋好有系統咁同大家去分享啊。所以咧，我會不定期拍一啲短視頻啦，去分享翻其實我實際有啲咩嘅支出。例如我去剪個頭髮啦，或者去食一餐飯啊。咁其實要幾多錢呢？大家可以睇翻呢啲 short 啦，咁就去理解翻。咁你哋係移民之前呢，就可以更加有預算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